自己動手更換剎車片需要的工具。一扭就開。OK， 嗱，正常嚟講咧，一個千斤頂已經夠噶啦。咁我點解要 double set 咧？咁係因為我驚佢萬一出咩事，仲有一個可以作為一個士啤嘅作用，可以幫頂住佢，唔使佢即時冧落嚟。咁你有一個用一個，有兩個梗係用兩個啦，係咪先？如果你架車係有備胎嘅話，佢原車都會配有呢啲架撐嘅。但係如果你架車係冇備胎，咁冇計啦，啲嘢要你自己買啦。咁佢原車配呢個咧，嗱呢度你就咁樣推入去，跟住就可以俾你扭噶啦，就係咁樣用噶啦呢嚿嘢。OK， 咁而家掹唔出嚟先係實啦，開始拆螺絲。係啊，你記得喺佢升起身之前咧，你一定要先鬆咗螺絲先。你唔好等佢升咗起身之後，你先醒起再去鬆個螺絲，咁你就好難搞噶啦。因為你一扭佢成個轆都會轉嘅。OK， 嗱，第一步先將個轆拆咗出嚟先。OK， 而家拆咗個轆，就開始拆呢個迫力嘅鉗啦。嗱，而家就可以好明顯、好清楚咁睇到。而家我架車咧，呢個剎車盤，呢塊剎車片係有問題嘅。咁佢淨係摩擦到呢度，你睇呢度光滑好多噶嘛。但係呢度係生晒鏽噶嘛。你正常嚟講，有一塊剎車片要呢度成個盤都要摩擦到噶嘛。但係佢淨係摩擦呢少少，咁即係講明我而家呢架車嘅剎車嘅效果咧係差咗嘅。所以我而家就需要將呢個剎車片去拆咗出嚟，去摩擦下佢，打磨下佢，跟住再裝翻上去。嗱，呢度係前轆嚟嘅，你睇下，有喺前轆呢度咧係好光滑嘅。成個剎車盤都呢啲先係正常嘅。嗱，而家呢個係右後轆，你可以睇到佢而家係成個面積都有摩擦嘅，咁先係正常噶嘛。再睇翻呢個就係唔正常噶啦，不正常嘅一部分冇。所以我而家就需要將呢個鮑魚拆出嚟。拆鮑魚咧，你淨係去拆呢兩口螺絲就已經夠噶啦。呢度一口，呢度一口，呢兩口螺絲。1、2，你拆咗呢兩口螺絲咧，就可以拎呢個鉗出嚟噶啦。嗱，呢一個可以唔使拆，因為如果你要拆呢個嘅話，就要拆呢一口螺絲。拆呢一口螺絲咧就好難嘅，真係難好多嘅。呢度同埋落邊仲有一口嘅，兩口螺絲係難好多嘅。但係拆呢度咧好簡單嘅。嗱，拆呢口螺絲就好簡單嘅，你就用一個呢啲梅花開口就得噶啦。我呢架車咧係14嘅，用個14嘅開口就得噶啦。哇，緊啊真係！喂，點搞啊？哇，都係需要用腳。嗱，鬆咗佢之後咧，用手就可以搞掂噶啦。咁都係鬆咗呢度先。咁簡單，而家一隻手可以將佢擰出嚟。OK， 好簡單，將佢拆到出嚟啦。嗱，你睇下，一掹就出嚟啦，幾簡單，成件事係咪啊？呢個就擺住先。嗱，我而家就將呢成個鮑魚嗰個鉗拆咗出嚟啦。拆咗個鉗之後咧，呢兩塊剎車片咧就好容易嘅。嗱，而家到呢個剎車片，一隻手可以拎咗出嚟噶啦。你睇下幾簡單。嗱，而家可以好明顯咁睇到，佢淨係得呢一部分有摩擦，呢邊咧係冇摩擦到嘅。嗱，同樣地呢塊都係直接拎出嚟得，咁用手拎唔到，咁揾啲嘢去撩下佢，將佢撩出嚟，咁就得啦。嗱，其實而家可以好明顯咁睇到，
呢一塊咧，佢成個面都有摩擦到嘅。咁我而家就嘗試去將呢一嚿嘢去打磨下佢先啦。咁打磨最好辦法係咩？就係呢啲水泥地面，直接喺水泥地面就咁係咁捽佢就得噶。嗱，即係正常嚟講，你如果單純係換呢一塊比例皮嘅話，你之前嗰嚿點樣炒落嚟，你就點樣裝翻去就得噶啦。呢度你就跟翻佢呢度個原位一擺入去就得噶啦。同樣地呢邊都係咁樣，放翻呢個位。嗱，你睇呢度，佢呢度係有一個專門嘅卡口位啊嘛，咁你就照翻呢個卡口位擺上去，嗱就咁一拱就入去啦。嗱，你見到佢而家咁就得噶啦，一個夾心餅咁夾住佢，然之後你再卡翻呢一嚿嘢。而家開始裝翻個碌上去先，裝翻個碌就搞掂啦。喂，嗱，你裝呢個碌嘅時候咧，你第一次上螺絲，你千祈唔好扭緊佢先，用對角咁樣去固定住佢先，唔使等佢移位先，將佢定住，唔使俾佢甩就得噶啦。拆翻個千斤頂出嚟先。數一下，搞掂晒。然之後拉屎一步，去上翻緊啲螺絲，對角咁樣緊。咁而家成件事就搞掂啦，裝好晒啦。用咗咩架撐呢？嗱，呢一個拆胎嘅，呢個士巴拿，攞嚟士啤嘅用唔上。跟住呢兩個千斤頂，一個液壓嘅，一個原車配嘅，咁就搞掂啦，成件事完成。完成。